大家好，我係校園小記者嘅安娜。我今次嘅任務係訪問低年級嘅同學仔。咦，嗰個小朋友好可愛喎，就揾佢啦。同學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安琪。安琪啊，你喺呢間學校最中意上咩堂啊？電腦。咁邊個老師教你㗎？趙 Sir。呢個小朋友其實係我阿妹嚟㗎，似唔似樣呢？